咁咧，但係咧，首先咧，我哋仲有最後3分鐘係嘛？咁咧，我要多謝神粉們，多謝神粉們為我哋嘅 chat room 製造咗呢一個創舉，都好多謝雨神啦。你自己報一報你今晚 stickers 嘅數字俾大家聽。我哋有100萬108萬，我已經唔識讀㗎。好，我話俾大家聽。好，係108萬7239。哇！多謝你哋啊！多謝。係啊，真係好 sweet，好 sweet，非常非常之覺得咁開心。然後覺得真係你嘅神粉們真係好錫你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記住啊，記住，我相信大家都已經做有準備啦。不過咧，就真係要繼續密切留意，嚟緊幾日就會有 MV 推出啦，跟住又會有演唱會同大家一齊喺12月31號呢個咁特別嘅日子同大家一齊度過喎。係啊，一齊跨年啊，所以一定要過嚟將我哋呢個 party 一齊玩。咁啊，我哋最後啦，咁你今日除咗開心之外，仲有咩感受啊？嚟到呢個 chat room 同我哋嘅觀眾一齊睇我哋嘅中4首播，我覺得好感動咯，因為可以再一次翻嚟呢邊，即係翻嚟中年好聲音呢一個，即係用緊呢個 title 咧，再見到自己企喺呢邊咧，其實係好感動嘅，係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即係同埋咧都要好多謝今日啦師姐啦 lead 住我啦，即係多謝你啦。我自己就好多謝好多謝你啦，因為咧我覺得有陣時咧同音樂人去一齊探討。成件事即係各位參賽者啊，一個音樂性好高嘅一個 conversation 咧，我自己覺得好開心。咁同埋你又即係帶嚟咗創舉啦，咁啊神粉們真係好點講，很給力啊 ！Thank you，謝謝大家嘅給力。冇錯啦，咁啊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，即係阿雨神咧都急不及待好想睇啦。下個星期咧就會係我哋美加澳區嘅選手啦，咁啊同你劇透一下，你知唔知道下個禮拜邊一個會喺呢一度同我一齊主持，同大家一齊睇美加澳選區嘅選手咧？同大家預告下啦，4個字啊，4個字，黃霑博士，係啦，冇錯，黃霑博士咧，即係有我哋嘅黃博同埋占士丁丁。係啦，所以咧大家一定咧記得要守住我哋33台，同我哋一齊即係睇節目啦，同埋咧都係如果大家想要重溫今集我哋嘅呢個 chat room 咧，同啱嗰一集嘅決戰新馬咧，可以去到 MyTV Super 中年好聲音嘅專區睇翻㗎。冇錯啦，咁啊記得下個星期日晚啦7點半繼續入嚟33台度睇我哋嘅直播，同我哋一邊傾偈一邊玩遊戲，無論你用手機或者平板 app 都可以用到呢個功能㗎。好啦，我哋今日神同步喺呢度同大家講，拜拜。